淑女關注組分享飲食、營養知識、健康資訊，輕鬆學習，食得有型，屙得暢快，笑得興奮，玩得開心，瞓得甜美。淑女關注組係由註冊營養師紫羅蘭 Violet 同埋潮潮 Piero 主理。Hello， 潮潮。Hello， 阿蘭，哇，又到咗我哋每個星期一次嘅淑女關注組啦。關注你嘅健康啊！咁今日嘅話題咧，其實都係粉絲們提出嚟想知道嘅喎。你知唔知今日我哋會講啲咩啊？印象之中係好似同糖尿病有關喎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咧其實咧就想講下糖尿病前期啊，即係 pre-diabetes 啊。對於糖尿前期咧，我哋其實都有個口號嘅喎。咁係咩個口號？阿蘭話俾我哋聽啦。請勿貼近糖線，請注意你嘅血糖。其實咧，我哋講緊糖尿病嘅前期，當然咧就唔想話踏入糖尿病嗰個階段啦，係咪先？暫亂嗰個病，糖尿病嘅前期其實係有咗糖尿病未？未有糖尿病，對於正常嘅血糖指數又高咗啲。通常我哋就會睇翻空腹血糖指數嘅，空腹嘅時候抽血抽出嚟個結果咧係5.6至6.9咧。咁就為之係糖尿病嘅前期啦。咁而飲糖水嘅時候，咁飲完糖水再等2個鐘，再抽血，如果個數值咧係7.8至到11咧，咁又係為之糖尿病嘅前期啦。仲有一個咧就係叫糖化血紅素。咁糖化血紅素咧就係5.7至6.4% 咧，咁都係話叫做係糖尿病嘅前期。咁通常我哋就會睇晒呢3組嘅數字去斷定嘅。咁通常係透過呢個驗血嘅時候，突然之間發現啦，定係會唔會突然間醫生話叫我哋去驗一驗咁樣嘅咧？咁其實都有好多篩查可以去做嘅，譬如睇翻空腹血糖啦。咁如果空腹血糖一睇，哇已經超咗標喎，咁又會去飲下糖水睇下啦。咁同時所以其實係分幾個流程去確認下係咪真係有咁嘅情況。係啊，即係如果話睇翻糖化血紅素同埋空腹血糖都已經係超咗標啦，咁就飲糖水去決定嗰個問題嘅所在啦。咁當然我哋遇到問題嘅時候，都係要揾出解決嘅方案嘅。咁其實都有好多咧睇到話，即係對於喺飲食嘅調整啦、生活方式嘅改變嘅時候咧，都會有好大幫助嘅。喺糖尿前期去糖尿之間咧，係會慢咗嘅，同埋都係好多人都未必話真係想食藥噶嘛。有啲就話唔緊要啦，如果食藥係幫到嘅，我都會去食藥嘅。即係睇翻個人嘅心態。頭先咧又聽到少少嘢喎，因為你話去到糖尿嗰個症狀慢咗落嚟，咁其實係咪可以喺糖尿病嘅前期嘅時候，我哋已經做一啲嘢令糖尿病唔好出現咧？係啊，希望係咁樣。如果係有恆心，咁當然因為要睇翻會唔會係家族遺傳史啦，同埋即係自己嘅飲食啊、自己嘅生活模式可唔可以改變到啦？咁首先咧就要睇翻體重有冇超標啦，同埋度下個腰圍有冇係超標啦，減咗腰圍咧會好大嘅幫助嘅。即刻又問下啦，因為你直接已經講到啦，糖尿病好似聽落去係同重量啊、腰圍呢啲嘢有關係嘅。咁譬如好似我咁嘅 size 嘅人啊，會唔會 touch wood 會中糖尿病嘅咧？咁其實都要睇翻你嘅飲食習慣啦、個遺傳因素啦、個肚腩啦等等。咁其實都有數據顯示，糖尿前期嘅管理目標可以減少至少7% 嘅體重啊，其實都會有幫助㗎。7% 最主要即係希望係減到個脂肪最關鍵，內臟脂肪、腰圍各方面嘅脂肪嘅。咁所以喺減磅嘅期間咧，當然我哋都係要均衡飲食啦。咁同埋都會問咁糖尿病前期可以食啲乜嘢啊？